政府可以即係答一答我哋關於嗰個嘅，即係我都知道會非常之困難，迂迴，長久時間，同埋即係要真係要凝聚到成個社會嘅共識。不過我想政府回應一下，究竟有冇方法可以根據基本法有嘅程序去改，而即係關於呢一個終審庭判決嘅嗰一條條文。喺基本法裏面，即係呢一個係即係我都提過頭先話將呢一個居港嘅時限由一年推到七年，係當時達成咗社會共識，亦都喺2008同2012年嘅兩次立法會選舉裏面睇各大候選人嘅政綱，我都覺得係一個社會共識。咁我相信如果你話要改基本法，即係 at least 啟動嗰個嘅程序去改呢個條文，係有社會共識嘅話，攞返我哋福利政策制定嘅自主權，呢個係咪一個政府會考慮嘅事？多謝。